另外仲有邊個出咗啊？一個2號，一個請問呢個咧係咪會自動追蹤嘅？係自己追波，係啊，真係追到嘅。如果個球場得一個波就係咯。當然啦。係啊，有時會有啲波會影響咗佢，就會追出去第二度。係啊，即都唔錯嘅嗰個效果，因為我上網見到都有。唔使自己攞住咯，懶咯，係咯。但係佢好高嘅落嚟，家俊龍仔，自己小朋友近啲就冇咁好睇嘅。OK， 係啊。Dickson help him， 龍仔邊度出現？落向 ，yes， 花寬落幾痛？射波我 OK 嘅，我知你試。嚟哥幾痛？佢攞到個波，你喺邊度出現？好似喺出邊喎。係啦，可以開始啦，嗰個隧道啦，擋住咗唔可以去揾第二個隧道。幾痛？你背脊有人？幾痛？呢度冇人射㗎啦。哎呀，發寬右手，望右手龍仔。好嘢龍仔，幾痛？你可唔可以出聲話俾龍仔聽你跑緊啊？可唔可以啊？我知你有，但係大聲啲得唔得？啱個方向咗前，如果我係防守球員，2、3個圍住你，咁你可以點做？唔入中間嘅話，邊個喺你後面？傳俾翻嚟，有個紅點咯。點解我哋每一次要咁急要打入去先？係咩啊？我講咗，我哋要製造個空間嘛，但係你就不停收集緊個空間喎。你明白？你吸引到2、3個球員，即係代表我哋有2、3個球員冇人打喎。得唔得？我要你一陣喺度。後面啊，後面 CU 啊！哎呀，好嘢，細佬做得好好啊！唔使跟住佢啦。我唔想佢成日，因為你好習慣佢。邊度係空間？邊度空間？我唔想你近，因為你係喺邊度㗎嘛？邊度傳波？幾同邊度出現？花寬叻女，但係幾同再諗多次，可唔可以碰？好冇？係，阿志。好嘢，龍仔，繼續。得唔得？我要你去製造個空間，我唔要你再收埋入邊。做好啦，好多啦。明唔明白？係咯。OK。你要望住佢哋去邊度喎？即刻去擋喎，係。可能 move。有冇望啊？喂，兩個。出聲 ，yes。龍仔個反應，我要個反應。慢。龍仔邊度出現中間？彈地走。係呀。好嘢 ，Dicky。龍仔中間。通常你可以啊。可以佢哋嚟咩？唔得啊！我見到佢哋話俾㗎。係多喎，即係話俾你聽有限㗎。係可以換㗎嘛？換人可以。係咯。俾啲壓力佢，俾少少壓力佢。Yes， 邊度係空間？龍仔 ？Yes。再慢啲。邊度冇做？落行邊度出現？好嘢，落行。哎呀，落行。佢又以為你去喎，你又唔係喎，應該點？兩個落行。記唔記得？慢慢。係啦，家張上少少。幾圖右邊啊？係可以放翻入去。有啊，問咗，因為我就係問咗我先咁做。幾同去？抄牌。抄牌啊！
有係啊，我問咗啦。家長邊度？龍仔有冇嗌過佢？企好先，企好啲位先，唔好急。龍仔有冇問佢攞波？Yes, yes, yes, press。幾筒邊度係空間？唔好驚幾筒。邊隻氣？邊隻過嚟？下闊落去。OK， go。邊度幫到？邊度係2打1？有冇望過幾號？下闊，邊度有空間？看啦 ，Ram， 等會，家俊，唔係換出咗啦咩？出咗冇得再入嘅。出咗冇得再入啊？出咗冇得再入。哦，換過嗰啲啊？我以為你話可以換添。係咯，唔係咩？換可以咧出，唔可以再入多次係啊。我真係以為你未。唔係，我就係以為你啱啱問過，你以為係。係你話可以換，但係我冇諗到你入過去，我以為係。換新嗰個。係啊。唔好意思，解咗你個意思，係咪換埋啊？同間換埋啊，聽一聽啊。轉隧道，跟住去射龍門，係啦。好，落下。300幾多號啊？你哋？射龍門咧？邊度啊？揾乜嘢啊？個 number 係5號。係啦，呢度袋隧道擋住咗喎。開咗咩？我最前，我唔解咗你嘅意思。有冇我就係。唔係呢陣睇中間仲有，我冇諗。幾紅背脊，幾紅背脊。俾人搶咗呢個波啊！係咪？好上一格。自然踢邊，自然踢邊，去到邊場？呢陣落去到中間。中場係。下闊。呢陣爆風啊！家俊得唔得？啊，快啲！第一。哎呀！邊個空間？贏賽！繼續啊！幾號我要個反應要快，個反應要快，唔好去落行，得你一個去唔到，嘥緊自己體能㗎咋。Hey ref，聽播先，行翻。擺低，唔使急，唔好急翻添。好換埋。Don't worry。好落去右手。家俊拉邊，好，邊個出？拉開條邊。落行，收心啲。好，準備。有你 keep passing and follow where you go. Yes. 家俊邊度出現 ？Picking。小心啊！ Picking 咩 ？Pass。下寬，幾同邊度出現？落行邊度出現？叻女，好嘢！落去 ，Picking。幾時出現？明唔明白？記唔記得？
攞，起碼知道自己個波攞。Take it easy. How to pass? How to pass? Keep 同我繼續。我有啲拳。我要紅衫隔離有藍衫。慢慢，企翻好啲位先，唔該。How to move？ 幾同邊度出現？龍仔，走，家俊。龍仔，你走，家俊就入。呢個夠啦。樂恆有冇話俾佢聽你想佢點做？係。點樣拉開龍仔邊度出現 ？Keep passing， 龍仔出現。唔得咁點，樂恆，我要製造個2打1喎，我要製造2打1喎。2打1，哎呀，有冇諗住？唔得咁點算？樂恆唔得咁點算？樂恆唔得點算？諗下，再諗多次。Control the ball， 家俊係咪咁急要向前？我哋幾打幾嗰度，樂恆俾佢向邊，慢慢一打，唔得咁點啊？樂恆，龍仔，你有冇空？啱啱有冇機會？有冇機會，龍仔？繼續啊，加油！有冇機會射波？咁所以要做咩？龍仔俾啲反應我喎，我要反應喎，攞埋個波先。邊度有空間 ？Yes， 你來，快啲點，來。好嘢，幾痛！好嘢，得嘅。慢慢諗下想點做你哋。唔緊要，樂恆唔使俾壓力佢，去俾壓力啦要。叻仔。唔係因為我以為可以再入翻去，原來唔得。好嘢龍仔，繼續。幾同邊度有紅色衫？點樣跟住佢？快啲射啦！跑快少少龍仔。邊度有人擋住去邊度啊？邊度冇人擋住啊？邊個龍哥擋住啊？射啦！搶翻佢！起翻好啲位先。係防守啊！快啲！樂恆，拉走個防守球員。樂恆出現咯，2號準備，2號幾身啊？點解2號啊？好嘅，龍仔。Fallon, 2 times already。樂恆，走開先。幾同邊度出現？射邊個龍門啊？可以射邊個龍門啊？邊度新波唔該啦，哥哥。
啦，有人講咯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Alan go deep, go deep. The space. Dick King 邊度出現？幾同邊度出現？攞埋個波，唔得咁點？俾啲壓力佢龍仔。幾同背脊有人。落行出現，中場先，伸下球，中場先附近得啦，唔得。龍仔邊度空㗎？頂住龍仔，好嘢龍仔，好嘢龍仔。羅恒出現，羅恒佢望到嗰時你條線要出嚟啦，記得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冇咗條線啦，冇咗條線啦。龍仔邊度出現？紅好落邊度？試下用力邊度？好嘢，叻女，叫啦 ，get try。再嚟個。幾圖？慢慢開，收埋俾壓力佢嘅。幾圖俾壓力佢，有一步。係啦，喐啦喎！龍仔俾壓力，我要個反應，我要求個反應。當迪勤攞到個波，個人埋就要出嚟啦。嗰時，too much！龍仔標籤，走，緊龍，走！ On the way back。夾佢。唔得咁點佢。邊度幫佢？邊度幫佢？邊度？有冇出聲嗌佢？法律做得好。Because what is right close to you. Okay. So difficult for you. You're so tired. 緊要出聲。呢度啱啱落人做咁多嘢，有冇睇到你啊？呢度。 佢搞咗咁耐，有冇話俾佢聽你喺邊度？就係學多樣嘢，吸引咗兩個，記唔記得我講過啲咩？幾同走 ？S。慢慢幾同落行，慢慢俾佢遮咗條線。Yes， 叻仔。家俊門。 追翻！邊度2打1？邊度係空間？慢慢幾落行慢，善用自己嘅體能。 你諗下，你自己一個人去逼冇可能嘅咩？俾啲力啦，幾痛！
好啲位。樂恆，我想你要出現到一次，我要你喺呢場波學識到一次呢個機會。樂恆，當你現身應該點樣做？係。嚟啦！比賽啊，4個龍門都入。OK。對2，冇手冇住，知道？你同邊一隊？係啦，你同邊一隊？射邊個龍門？係啦，go！阿 Sir， 阿 Sir， 我哋後面係幾打幾？諗下。2比0，後邊。後邊。唔好急，諗下我哋係幾打幾？3比1。落去。Three times。哎呀喂，自己人嚟㗎喂，點樣踢到人㗎？呢度俾你扯啊！哦，去追翻嗰個。3。我哋係啊，我哋一開波輸。喂，到！我幫啊！慢慢落行，慢慢落行。我幫你。一球三球之後，一球呢邊之後就一球。放低啦 ，Sir， 放低，放低。keep 住 ，keep 住。幾同邊度出現？落行出現。落行出現。花，俾直線。反應，我要個反應。keep pass move。幾同邊度出現 ？Yes， 俾直線，叻仔。隔住龍仔，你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龍仔？係啊。翻嚟。龍仔，有冇出聲？有冇出聲？幾打幾？阿 Sir， 幾打幾？諗下，翻嚟翻去用咗幾多秒時間？同我哋啱啱幾打幾用咗幾多秒時間向到前？諗一諗。唔好收埋中間先，去，俾壓力佢。力拳要晒 ，yes， 控好龍仔 ，yes， 唔好俾壓力佢，俾壓力佢。唔好去啦，冇人啊！點樣？知要點樣？你拳邊度出現？阿龍仔邊度出現？係啦。控好，幾同邊度 ？Yes，家俊，龍仔。喂，個反應啊，個反應！好嘢，龍仔，去埋龍仔
叻隊，easy。好嘢，叻女。Mimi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喂，你做嗰個板咯，我做一次，成條氣。